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新手基本教學相機模式篇。我係阿 No。喺 PhotoWalk 嘅時候呢，就有好多人就新買咗相機，但係就唔太識用，咁就一直呢就行住個 P Mode。咁乜嘢叫做 P Mode 呢？ P Mode 呢全名叫做 Program Mode， 即係我哋所謂嘅自動模式。佢嘅做法就係將光圈同埋快門就完全自動化咗嘅，咁就同我哋當年用嘅傻瓜機一樣，撳個掣就搞掂噶啦。雖然係比較方便，但係呢，咁你嘅快門同埋你嘅光圈嗰邊你就完全控制唔到噶啦。咁譬如你想影一啲比較快嘅物件嘅時候呢，譬如車啊、人跑啊咁樣嘅時候呢，你就完全控制唔到。同埋你景深嗰方面呢，你同時間亦都控制唔到噶啦。好啦，下一個呢，咁就係我哋嘅 A Mode， 或者有啲相機叫做 AV Mode。咁佢嘅全名呢，就叫做 Aperture Priority， 就係光圈優先模式。咁光圈嘅作用呢，就係可以控制到有幾多光進入你嘅鏡頭裏面。而呢個模式呢，你就可以控制到光圈嘅大細，同時間呢，亦都可以控制到你個景深嘅強弱。而景深方面呢，我哋就留翻遲啲喺景深篇同光圈篇裏面，我哋再詳細一啲去到睇啦。之後呢，就輪到我哋嘅 S Mode， 或者有啲相機叫做 TV Mode。咁佢嘅全名呢，就叫做 Shutter Priority， 或者叫做 Time Value， 就係我哋嘅快門優先模式。咁快門嘅作用呢，就係用嚟控制有幾多光可以進入你嘅 sensor 或者你個菲林裏面。咁你開得越耐啦，咁佢就收嘅光越多。咁呢個模式呢，你就可以控制到快門嘅開閂速度。咁喺啲乜嘢情況底下適合用呢個快門優先模式呢？譬如話你影緊一個人喺度跑緊，咁你就唔想個快門開得太耐，因為咁樣就會導致張相會蒙噶啦。跟住到最後呢，就到 M Mode， 咁佢全名就係 Manual Mode， 亦都係我哋嘅手動模式。咁手動模式呢，就正如個名所講一樣，係所有由快門到去佢嘅光圈，你都要自己手動去調節嘅。咁喺啲乜嘢情況底下要用到手動模式呢？就好似我哋隔離呢一張相咁樣，影呢張相嘅時候呢，個快門設定就係15秒。咁雖然呢，我哋可以用快門優先模式去到設定為15秒，但係呢，由於前面有一個比較大嘅光源呢，咁部機呢就會自動將你嘅光圈收細，令到更加少嘅光進入部相機裏邊。咁你得出嘅效果呢，就可能剩翻前面嗰兩盞車頭燈噶啦。咁我哋呢，就遲啲會喺手動篇嘅裏面呢，就更加詳細咁樣去睇下手動模式呢一個 mode 嘅。好啦，咁以上呢，就係我哋今次相機模式篇嘅所有內容。咁就希望幫到大家去到了解你自己部相機裏面唔同嘅模式啦。同時間呢，就希望大家如果唔嫌棄的話呢，就可以關注一下我呢個 channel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多謝你哋嘅收睇，拜拜。